我哋講嘢唔開名嘛，激死佢啊嘛，真係爽啊！啊，所以話你哋係廢柴咧，硬係唔信唔聽咁啊！佢名人嚟噶嘛，係嘛？要揾佢傾偈用乜嘢啊？我真係從來冇諗過話驚揾佢唔到喎，使乜搭夜機咁辛苦去揾佢咧？所以你哋啲人咪冇腦噶咯。係啦，都搭夜機啊，堂堂正正啊！攞啲粉絲嚟俾我食。好啊。你沖一沖，你又去攞緊水碌。你隻手乾淨。攞多塊紙巾啦，會穿㗎。嘿，你真係啊！唔怕㗎，咁都做得到㗎啦。你攞熱水咪整到嗰啲嘢，嗰啲膠釋放嗰啲致癌物質出嚟。我叫你用凍水嚟淋一淋，沖一沖啊嘛。邊個叫你用熱水啊？真係蠢到啊！個好人俾佢欺凌到咁個地步，兩人一忍再忍，忍到無數次，忍咗幾廿次。佢哋嘅家害忍咗幾廿次啊！佢竟都係報咗啦8次。喂，你咁樣咁快會結束㗎？我冇揩到啊！你撳到呢啲掣啊？你仲話冇？嗰啲紙啫喎，我隻手冇揩到喎，咁輕都撳到佢啊！你做咩唔去嗰度發好你嗰份先啊？我唔食字啊，我就驚你咁夾滴咗落啲掣度啫，我就咁保護嗰個機啫。我啲手冇掂落啊，係啲紙落。真係俾你咁輕佢都有。激到兩人頭都痛埋啊！咁輕佢本身我都好俾佢哋都刺激到，都兩人都激到爆炸。咁輕佢都有感應嘅咩？你個撲街過氣歌手嗰個癲雞啊，激到爆炸。嗰個死葡癲雞啊！嗰隻葡國雞嚟啊嘛！癲雞啊！葡國雞最聞名㗎啦，你唔知㗎？嗰時我都有食過㗎啦。以佢過氣歌手啊！以為佢用大食砸死蟹咁樣喺澳門我最中意食餵葡國雞㗎啦。死八婆！總唔知佢個以前個老公有個扶住㗎嘛，唔好講晒全名。佢老爺姓張啊嘛，呢個我唔識㗎，就係講傾偈啫，我哋正即係交談啫。佢嘅睇晒我知道晒啊！佢二個老公生日送件禮物，就攞個老公條命啊！清楚就講講啱啊！大家有唔清楚啊？兩人一無所有都要搞掂佢，撲佢去臭街。佢唔顧後果啊嘛，佢惹到我咁樣啊嘛。點解我唔知啊？好多唔知道佢係葡國人嚟㗎，佢個原籍就係葡國人嚟㗎嘛。咁咪叫佢咪講去葡國街咯。係咯，俾面唔要面嘅人真係。係咯，佢以為佢而家咁好匿埋喺台灣啊，真係好咩㗎？台灣落後過咩啊？咩佢又得罪人？嗰啲落後國家嚟㗎。誒，都話嗰樣嗱，我今年我就去台灣過年啫嘛。嗰啲的士司機啊，落後香港20年啦，台灣啊，都話我老實講，我話佢話唔係，我係話翻呢個台灣啊，比香港啊落後20年啦。到時去台灣嫁佢。係啦。佢串啊！佢日日蝦老娘。佢喺台灣買咗啲地。你咁唔抵得我係咪？佢買咗地嚟種嘢啫嘛，喺台灣，我知道佢㗎。我可以饒恕所有人，黑粉我當佢唔識嘢，當佢係白痴。下佬人借錢都要告嗰個臭雞，佢同我玩嘢啊嘛，好閪殼嚟嘅，嗰個撲街。佢出道嗰陣時，我仲係好細嘅。係啊。啊！嗰陣時我真係唔知佢咁黑心嘅喎，真係仲讀過啲毒蛇，撲佢個臭街。佢根本佢好嗱，你唔好怪佢，佢都好傷情嘅，好傷心㗎啦。人哋生仔嘅生菩提子嘅，生菩提胎嘅。菩提子係咩意思啊？生菩提胎咯。怪胎。係啦，生咗條菩提子出嚟咯。唔怪得咁極端啊，咁變態。唔怪得咁變態。我唔知㗎，家你情形咩？唔怪得佢嘅人生心理咁扭曲。成日想嚟害人、陷害人、加害人。過氣歌手。咁嘅臭雞，其實安穩日子唔過，係都要同嗰啲烏鴉烏合之眾嚟欺凌老娘。
佢咁出名嘛，咁好名氣嘛，一定夾到佢嘅。就算我講唔到佢無功呢兩日，肯定同佢搏命嘅。佢做出嘅嘢，佢自己負責好翻。你話係我係咁過癮啊！我哋乞兒咁得罪人多稱呼人少，又係佢匿埋喺度亦都得噶啦，匿喺台灣嚟。啲老雞殼，你唔俾啲教訓佢唔得嘅。台灣有一大啊！個臭雞啊！老娘真係從來未試過咁嬲嘅。唔係啊，韓國雞好聞名噶嘛。我澳門我專門揾嚟食㗎。咁嘅佬啊，做龜都冇人要佢依家。嗰個係好聞名㗎，你問韓國雞好聞名㗎嘛？嗰陣時我哋咁細，10零歲都出咗名啦，都幾廿歲啦。我哋10零歲都幾廿歲啦。個怪物咁賤嘅，佢唔俾我好好地過日子啊嘛，佢係都要來交還我啊嘛。捉住老娘冇路走啊嘛，佢手法毒啊！利用老娘嘅善心嚟交係我，你利用乜嘢嚟交係老娘都可以饒恕你，同你講。利用呢點就唔得，同你講。我遲早揾你算賬㗎，撲你個臭街，葡國街。佢以後呢個可伯咩歷史我唔知啊。佢咁啱咁樣撞嘅，我就識佢以前嘅老爺嘅叔仔，我都同佢幾老友嘅叔仔。我哋出嚟，如果有人有關係都唔好啦。佢唔知道咁衰啫。同嗰啲人扯上關係真係唔係得嚟㗎。佢有時講埋，佢都唔知道而家稱可伯又係我哋見面嗰時就知啦，到時啊，同佢嗰啲叔仔嗰啲，大家幾十年啦，個樣有時變㗎嘛會。佢而家成日俾人攻擊個可伯就係我啊！係咪係攻擊啊？俾人攻擊我就我佢啊！佢係烏合之眾啊嘛。咪就係咧，我清楚。而家嗰啲嘅黑粉啊，係啊，係屈唔到我啊！佢又依家到佢出馬搞我嘛，係啦，到佢嚟交害我啊嘛。你話衰唔衰？咁咪攞個鑊嚟自己孭係咪啊？係啦。正賤人嚟嘅，咁賤嘅。我點知同佢個老爺都幾熟嗰時啊！我以為我唔知佢嘅家底，根本佢係葡國人嚟，佢嘅國籍就係。有講以後我同佢拼命，你冇攔住我啊！同你講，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咁嬲㗎。仆佢個臭街！你女人太傷心啦，傷心到啊，真係啊，佢要交還我嘛，我到時係同佢玩㗎。去台灣揾佢請佢飲茶啦，我哋好意嚟嘅。到兩日幾個月仲未夠啊！攻擊兩日，依家佢竟然係俾壓力人哋無國界喎，係啦，話人哋無國界唔處理我咧，唔報警唔告我咧，佢就話咩取消佢嗰啲乜咩啊唔好理佢。咩電視劇啊，就咩劇嗰啲乜嗰啲嘅。贊助咩費啊？睇你用咁樣嚟搞我啦，害我啊！我唔會放過呢種人嘅。佢太有權有勢啦，我唔會放過呢啲人嘅。係啊，一定要潑淋屎佢。係啦。等佢做屎蟲啊嘛。阿門講嗰阿門啲興話啦，屎蟲啦就咁嘅黑網台嗰啲咁嘅係啦，惡勢力就係屎蟲啊嘛。屎蟲啦，吔屎啊！係嘛？佢咪我咪
成全佢咯，以後留佢做侍從。我哋講嘢係咁嘅啫，我哋冇惡意啊，我兩公婆傾偈啫嘛喺度。啊，根子保守10年未滿。唔係報仇，我請佢飲茶啫嘛，同佢。我冇興趣喎，千祈啲人飲咩茶，我就好易。快嘥時間啦！一碰面肯定係咩㗎啦，我唔會咁偽裝嘅。我請佢飲乜茶，咪好好孝敬佢咯。請佢食屎咯，請佢飲茶。講得好聽啲得唔得啊？潑屎孝敬佢，佢太傷我心啊！老娘10幾歲聽緊佢歌，聽咗幾廿年。佢而家咁樣嚟害我，佢害我邊方面我都可以接受㗎嘛，都可以理解嘛。佢利用人哋個善心去為就唔掂㗎嘛。咁佢根本人哋善心明明係想做善事，佢利用人哋個善心，呢個自己嚟害我。佢根本都唔係善心㗎。點解佢嘅胎都唔係人嚟嘅咧？生出嚟嘅以前啊，咁邊有善心㗎？啲惡人有惡報咯。個天已經嗰時已經報咗佢啦，佢都仲唔識做人。有佢啲人係變態，心理變態咗。個天嗰時懲罰咗佢㗎啦。佢都仲唔肯收手，仲繼續做衰嘢。佢聽到明白我講乜嘢㗎啦。借錢兩年都借翻嚟，要同佢打呢場官司。佢係冇人性嘅。咁而家我練嗰啲醜事攞嚟出嚟啦。人哋生仔生菩提子嘅啫嘛。嗱，佢心中有數或者啦，佢知道㗎點啊。你千祈唔好唱嗰個老雞嗰啲歌啊！係而家唔唱啦，以前10幾歲咪會唱嘅咯。係咯，所以我知嗰時嗰碟，我知道咁衰嗰啲碟我都咬爛晒啦，一隻破開兩隻抌晒啦。我費事留咗第二個嘅手上，你播佢出嚟聽啊！我斬爛晒啦，抌落垃圾桶啦，抌落垃圾桶抌晒啦。佢啲黑粉以為我直播間惡搞我，以為佢好得戚，我全部捉佢哋隱形晒嘅，你唔知佢做乜。遲早都夠㗎，你冇聽我講咩？根子保守10年未滿啊嘛，我份人做事從來都係一步步嚟，淡淡定定㗎嚇。小人咪用非常嘅説話咯，明白嗎？又要我教你啊，黑粉。冇腦以後啊，老娘潑屎佢嚇，個屎仲要加啲料啊！係啊，唔係咁簡單嘅，要加啲料，美容料孝敬佢。美容料啊！啲屎佢食得冇口感㗎，就屙啲食咗嗰啲黃豆一邊邊嗰啲唔消化都硬埋落，等佢喺度嚼下有口感㗎，俾佢知唔知啊？咁就好味道啦。有口感啊，又幾好食喎，係嘛？毒蛇有咩區別啊？請問？我哋要打7寸嘅，係捉賊都要捉頭啊，打蛇都要打頭啊，係咪？打7寸啊，打頭咩啊？7寸嘅致命傷啊！以後我會揾佢傾下偈㗎啦。係啦，咁正常啫，揾佢傾下偈。聊天啫，揾佢。我咁肯定佢唔會救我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會救佢冇救嘅。你冇以為咁樣搞到人哋嚟害我啊？害得到我咩？係咪？咪啦！我咁包保佢唔夠膽救我，你信唔信啊？你爽啦，係咪？等你爽，咪等你爽一日，爽啦嚇！嗰個人喺度話支持葡國雞喎，呢度寫喎，呢個網民寫啊，支持葡國雞啊，我鬧你係鬧你係，你係咁樣寫咧，啱啦。冤有頭債有主，將來一定揾佢啊，老公。哦。刮陣，台灣兩人都要刮佢。台灣有嘅大啫。佢咁樣嘅嘢啊，仲俾嗰啲雞賤啊，叫講佢隻葡國雞都，人哋雞都仲高貴過佢啊，係咪？係啦。人哋雞做雞都係一種職業喎，佢呢度真係雞都不如啊！葡國雞，佢寫足葡國雞。
有啲打出嚟，話呢個咁清楚嗰啲底細，我梗係清楚啦。令到我求煙肉，你試下，係嘛？我就會揾佢電視底噶啦。其實我根本唔需要咩噶喎，根本都唔需要負上任何責任喎，佢自己攞嚟噶嘛。老公啊，我啊光明磊落嘅人，我仲話揾佢電視底咋，我唔會同佢同家醫神，唔值得，唔值得啊，邊度使乜啫？係咪啊？因為咧係啦，到時佢俾我教訓到佢啊，眼斬斬啊，係啦，騎都冇得騎啊！又咬我唔游，又奈我唔何，到時啊，老公，到時你睇好佢啊嚇。啊，可以搭船去都得㗎。咧就話我因禍得福嘅。如果俾佢咁樣搞一搞我，我更加紅，更加出名又唔同嘅噃，我真係會多謝佢嘅噃。係啦，知道嗎？又話我頭先又咩講到咩啊？好，佢頭。哦，大把人老公姓胡噶啦，又講人哋老公姓胡啊，全世界都知道你哋兩個講緊邊個啦，你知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佢咬我啊，吹得正啊，真係。講就惡，你講就兇狠，做就碌撚啊！遲早都打噶。老娘要告嗰個過氣歌手啊！仆你個臭街啊！忍無好忍啊！老娘冇飯食佢，冇嘢食佢，日日嚟攻擊老娘，嚟陷害老娘。佢同嗰啲烏合之眾有咩區別啊？直情冇區別。聽到人哋無國界告我，佢就開心到話好想太想了。人哋嗰個唔係成一個人話事噶嘛，人哋開個會商量過噶嘛。人哋一睇嗰啲片都清楚晒㗎啦，乜人咁蠢啊！人哋開個會先至一件事啊嘛，大機構。係啊，一個唔係一個人。人哋一睇片都知道我係俾人陷害㗎啦，仲告我，我會告佢誣告㗎噃。一流。呢度有人留言喎，你話老慘又講大話，你都翻唔到屋企，冇可能打爛殷小姐的唱片大話精啊！佢都追擊，都攻擊我哋幾個月啦，老公。係啦，呢個打唔爛啊！一開始佢就攻擊我哋嘅啦。咪啦，我嘅手幾大啊！一手咬開兩邊啊，咬就爛啦。喺揾嘅之前，我就會開佢名嘅啦，係嘛？老娘細個捧佢場捧到依家，係咪？追捧佢追捧咗廿幾年嘅，到依家嚟害我，利用我個善心去加害我，我會放過佢嗎？我到時同佢鬥個你死我活啊！我驚佢告我誹謗，碎料啊！叫佢放馬過嚟。以前我識得。哦，佢沒有粉絲㗎。佢想利用豪太做勢吸流量賺錢，係啦，或者係所以佢啲咪不擇手段咯。所以啊，佢啲人啊，唔俾啲苦頭佢嘆下，佢唔識收手嘅。葡國雞嘅都仲未明嘅，係咪啊？我倒真係想佢告我誹謗添。佢以大食砸死蟹啊嘛，我就係想要佢使嗰啲錢啊嘛。係啊，我唔會驚佢嘅。葡國雞咪葡國雞咯，咪老雞殼咯。嗰啲咁嘅未見過世面嗰啲成日話二奶仔而家叫，咁啊如果二奶仔人高尚啊，嗰啲睇戲都睇㗎啦。以前都係大戶人家有錢先娶幾個老婆嘅，又咩tips啊，又咩人哋二奶仔就幾錫啊！以前你老豆有錢啊嘛，大戶人家嚟嘅。大戶人家嚟我哋，咁二奶仔就個咩好蝕仔咩？仲錫個大婆仔啊！老豆啊，呢幾錫我嗰時啊！
我冇掛住嗰個咩教書先生喎，係啊。不過我啲人開朗，咁讀下情信，其實我都好 enjoy 嘅，讀情信嘅感覺係咪？都係一種享受嚟噶嘛，係咪？我都多謝佢嘛，佢才華咁好，寫到一封信俾我，佢對我個支持鼓勵都好大嘅。你唔抵得，人哋有粉絲話你阿好笨，你都可以寫封情信俾豪太噶嘛，咁咪得咯，人哋有話你嘅。我喺身邊就俾寫咗，我同我口講咁你唔抵啦。得，咁你可以寫啊嘛，我知你啲字係解立符咁，但係都可以寫嘅。你寫咗，咁我睇唔明啦，你咪讀俾我聽。你寫嘅字只有你自己睇得明嘅。呢個教師咪人冇晒人格咯，人家唔知啫，佢寫信嚟。寫封情信俾我個老婆咁啊，佢人格幾低啊？又教書喎，哎呀！冇講呢啲嘢啦。我唔係空金賊啊！如果係咧，人哋人格就高尚。高不上唔係啊，老婆仔，我笑住佢咯。佢唔撚，佢行呢步，佢行到最差。家為我哋嗰啲人就人格低賤。唉，真係。你冇再講啊！唔係老婆，你知唔知呢個係咪黑粉嚟啊？你嘅真係教書嚟。你咪當嘅係好人咯。你當咁咪死啦，咁咪中招㗎啦！我都最唔會中招嘅。咁首先當人係好人先啦。你又講就冇啦，咁咪中招㗎啦自己。中招啲人真係蠢到。防不勝防啊！百密一疏有時啊，咁樣㗎嘛。好似咪點打勝仗啊？有啲嘢滲咗入嚟，咁你好好招呼佢啊？唔係㗎嘛，老婆仔，唔係㗎，慢慢審下先，好嘛？啲咩風我依家都。目前都唔會去見任何人嘅啦。咁就我話佢，我依家兵荒馬亂，好似上戰場打仗咁啊，教係啦。佢變咗都梗係審咗先，當咗佢先，咁噶嘛？咪點打勝仗啊？有啲我哋以前我哋。你唔俾你老婆依家咁優秀啊？你唔俾有仰慕者嘅咩？有即係。我知道有無者，咁就利用呢個仰慕者。咁佢利用呢個問題，唔好再講咁多嘢啊！咁你等你防不勝防啊嘛，唔係等你防不勝防啊，知唔知啊？以前我哋國家俾嗰啲漢奸啊累得少啊，我哋出嚟知噶。梗係多啲支持者去擁護好啊，老公你冇再講嗰啲嘢，傷為人哋好人嘅嘢嚇。人格低賤咧，啲黑粉係啲嘅。葡國雞，我都話知呢個啲係嘅棋子嚟㗎咯。依家我哋世界各地咁多擁護我哋嘅粉絲寶寶，人哋睇唔過眼啊，為我哋出頭都唔一定㗎，知唔知啊？所以講啲嘢要對好人客氣尊重，冇亂對好人，你冇亂落，真係你一定話人哋又係黑粉。嗰啲嘢你係懷疑，你可以懷疑，但係你唔可以講出口話人哋人格低賤又成，人哋不知幾高尚。幾高尚？係啊，高尚就點咧？點高尚就點咧？破壞人嘅婚姻，個頭家嗰啲叫做想破壞啫。但係我老婆終身耿耿對我啫。如果俾嗰啲咪動搖咗咯。嗱，你同我哋嘈，又嗰啲咁嘅，我同你傾偈啫。黑粉都未嚟得切拉黑。係啦，黑粉拉黑佢咧，隱形咗佢咯。插過去都得。你自己唔係噃，喂，你講不過嗰啲我唔使用。哇！你偷到部電腦都，喂，唔多啊，唔多啊。哇！你偷到部電腦都差啲跌落地喎。真係唔多啊！我叫你攞嗰個拖把嘛，你係掹咗出嚟，咪變成冇咁夠長咯。哎呀，你真係，所以我都睇唔明你做咩扯出嗰啲插蘇咧？呢個嘢掹埋喎。本來我第一時間就係攞個拖把拖過嚟，咁咪夠晒長咯。你又即係去整到去 cut 咗人哋個拖把，又以為直接插嗰度，你咪即係做多咗嘢咯。所以唔係搞到部電腦都差啲
降落地啊！你真係有咁黐線嘅，我睇不要生氣，冇生氣，整少少嘢都唔識。唔係冇辦法啦，有時開風扇啦，好嘛？哇！原來我哋喺度，原來一直有開個風扇係咪？冇開啊！我又風到啦，唔記得我又標雲啦。好響啊！把風扇點過嚟？哇！好響喎，係好響，但係吹到嗰度接收唔好㗎。有啦，你開呢啲門啦，本身今晚好大風啊嘛。真係好嘈啊！好嘈嘅，閂咗門都係嘈啫。佢哋一入咪聽到啲風聲，有啲空氣走入嚟都好啊。閂得咁鬼密，你想焗死人咩？真係好嘈㗎！仲搞到部電腦差啲跌落地，我話一救佢啊，咁又個手又碰到，差啲結束咗，又差啲 cut 咗直播添啊！你啊，最搞到我一驚一乍。仲有你啊，真係成日都搞到我一驚一乍嘅，你真係。我都講明插喺個拖板咧，仲死喺扯，連根拔起，搞到要嗰度親自要插嚟嗰度插頭。點會唔知啊？我都指住嗰度話，嗰度有個拖把咁啊。如果冇拖把，我點會講話有拖把咧？你真係啊！人哋冇講錯你啦，就少少嘢都做唔到。我真係俾佢嚇死添啊！一驚一乍啊！佢又衰喎，又叫我插上嗰個電腦個線充電個插頭先喎，啊！我又唔明啦，我又以為你嗱咁而家充電都得啦，以為你唔會失誤啦，我咪照做咯。所以我有時係好聽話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叫我插喺度。俾住條線我咪照插咯，我以為你聽得明我講嗰個拖把，插拖把啊嘛，點鬼知你全部連人哋個熱水瓶啊乜都連根拔起，掹就鬼咗，就以為直接插喺嗰個牆壁嗰個插口，所以咪搞到咁樣咯，搞到流流亂咯，係好蠢啊真係，所以佢真係好蠢㗎其實，哎呀激死就係啦。都教唔精嘅啲人，唔知佢點解嘅依家腦袋咁蠢啊！以前唔係咁嘅，我服咗佢。我俾下呢下我頭都暈啊，真係頭都赤啊！真係好彩，好似明明有即係整定有神仙保佑我咁嘅咯。即係佢頭先嗰部電腦已經係跌咗㗎啦，喺個台度已經咁樣吸低咗啦，我快推起。我手當住我係失晒控，我手啪聲揼咗我啲鍵盤嗰啲數字，佢已經撞到嗰度結束直播噶啦，咁噶，我仲聲啊，發出聲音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所以真係唔怪得我嬲噶嘛，你係應該俾人插嚟度先啦，你應該係通咗電插穩啦，先俾人嚟插噶嘛。你又要插住擸住呢度，又自己揾個電掣都揾唔到，你話慘唔慘啊？真係嬲噶喎，真係，唉，指住個拖把，叫住佢插都要去掹出人哋個拖把，以為直接靠插喺嗰個牆壁嗰個，咁所以咪搞到咁咯，真係俾你激死！真係冇計啦，年紀大嘅試下我，但係佢真係做嘢嗰啲節拍啊，啲節奏都好似真係，好似有唔知點講，話代溝又唔係，即係同佢有好多嘢傾啊咁嘅，又無所不談，又唔係代溝啊，但係硬係做嘢方面咧，你真係跟節奏唔上咁嘅咯。你自己冇手嘅咩？又係嘅，咁我依家即係咩都係親手做咧，唔使即係以為揾佢幫下手咧，真係得嘅。咁我以後咪唯有自己咩都親手去做咯，所以咪變得冇咗依靠啦，係咪啊？冇得依靠任何嘢咯，佢錢又冇，連做少少嘢都冇得依靠，即係點啊？佢而家佢有人話我你自己冇手嘅咩？你都話唔好嘈，快啲去美國。俾啲食客粉咬住啫嘛，唉真係我俾人咬住。
千祈不要分開。你太天真了，我哋入嚟鬧你，你鬧我咪即刻拉黑你咯，係咪啊？你鬧我梗係唔歡迎你嘅，食日打 K 都好啦，我冇理得你啊。係啊，我時時行俾我老公真係行得我一驚一乍嘅，真係我最忌避呢啲嘢，佢偏偏係搞到咁。未，呢度顯示未2個鐘啊，知道嘛？呢度1:42。你沖涼啦，我可以自己播噶嘛。得㗎啦。你唔想我播，你就快嗱去沖涼瞓你嘅覺。成日俾客人咬，所以就成日俾人咬。可能唔識得轉啊嘅，真係成日俾人咬住，你就唔識轉。唉。